廚師燒燒肉，好薄嗰啲喎。係喎。呢個攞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食燒肉啊！呢個廚師整燒肉。落呢個先啊！嗰啲係咩嘅？牛脷係啊。係咪燒嗰個咩啊？好大得㗎咯喎！雞髀菇咧？加成啊！好厚喎，好似。是但加成。有個菜肉瓜咯，一塊菜肉瓜。成日食燒肉好變咗咕喱咁。師傅嘛你？食得㗎啦，咁樣。未啊未啊。你做乜燒個湯多嘢？又加軟骨啦，跟住有脆肉瓜。菜肉瓜，跟住有咩菇啊？雞髀菇係嘛？哦，食啦食食，試下先。有豆腐啦。我食菜先啦。擺翻對得啦。未得㗎。好厚啊！燒好耐啊！有話唔好嗌呢個。幾斤喎？咩嚟㗎？雞粉。哇！咁大份。哇！好靚喎！仲有咧？咩嚟㗎？牛粒啊！燒雞腎咯，咁厚。嘅咗。嗰啲薑嚟。味噌嚟㗎。剩差唔多㗎啦。燒金菇。啱啱換咗網，你開火啦！冇火咩？哦，有啦有啦，你加嘢落去。齋燒唔食喎。咁你唔好再兜住啦。有個廚師啊，好犀利啊！你哋慢慢燒啊，唔使急啊。而家食到好飽啊！飽就好啦。
過我啊！人食啊，係啊，要食多啲啊！食得是福啊！鋪滿晒，好嘢！嚟啊嚟啊！快啲食啊！食多啲啊！燶晒啦！嘢味啊！請你食。多謝。有冇燶㗎？啱啱好。哦，唔該晒。呢嚿燶啊！哇，好燶啊！唔係燒肥牛啊，炒肥牛啊，正啊！炒肥牛，陰味陰味。好好味啊！大家食咗飯未啊？炒肥牛啊，嚟啦嚟食啦！好滋味喎，好有鑊氣噃。好熟啦熟啦，好食。好。